救主，今日教大家煮個咧冬瓜火腩豆卜枝竹啊！好，講下啲材料同埋切咗佢先啦。嗱，咁啊冬瓜咁啊，通常都咁樣買一嚿翻嚟噶啦。啊，好，咁我哋咧起咗個皮佢先啊。咁啊切都得嘅，刨又得啦。你唔識切就揾個刨去刨啦。好，嗱咁樣一路咁樣批咗個皮佢啊。一路轉啊，一路片佢個皮出嚟，咁啊快啲咁解嘅啫啊！咁啊，但係都要練下啲刀法先可以批到噶啦。咁啊，成條咁樣批晒出嚟啦啊！好，跟住就切開佢啦啊！咁啊，通常呢啲咁大嚿啊，開四先啦啊！開四你就可以將佢個囊嗰個位咧收走咗佢啦啊！收走咗之後咧，咁啊切翻一嚿嚿得噶啦。啊，咁樣一嚿嚿，唔好太細嚿啊，唔係因為炆佢就爛晒噶啦啊！跟住咧就會有少少蒜蓉啊，咁啊一陣咧爆香佢，就煮出嚟香口啲啦，拍碎佢啊，剁碎佢。都係啊，要切碎少少。咁啊，有葱嘅話，俾兩條葱，咁啊切啲葱段，咁啊洗乾淨咗噶啦。咁啊長長地咁樣切到，唔好太短啊。呢個葱段又要臨尾先落嘅。好，咁啊切嘅嘢係咁多噶咯，其實嗱，跟住有豆卜啦，咁啊買咗豆卜翻嚟啊。咁啊枝竹都係啦，佢炸好嘅呢隻，直頭方便啦啊。咁啊枝竹豆卜我都一齊買嘅。咁呢啲啊食剩嘅隔夜嘅火腩啦。咁我仲有少少雞喺度添啊，即係琴日斬咗料，譬如啊燒肉雞咁樣係咪啊？咁啊食唔晒留起佢，今日炆咗佢啦。好，咁啊轉頭我教你整咗啲枝竹嗰啲先啊。教大家整咗個豆卜先啦，水滾放落去，同埋咧記住啊，一定要唔好剪開嗰啲豆卜啊！好多人啊搞錯咗啊，剪開咗啲豆卜啊，咁啊剪開咗咧，佢裏邊白色嗰啲嘢就會走晒出嚟啊！到時你炆嘅時候咧，好醜樣啊！咁我哋只需要炆耐少少，炆到佢成粒腍晒就 OK 噶啦。當然啦，你炆好啊，唔食住浸佢更加入味啦。咁啊，因為豆卜要浮起啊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撳下落去啊！啲滾水嗰度，水滾放落去，撳下落去。咁啊，點解要飛一飛水咧？其實令佢乾淨啲嘅啫嚇，因為之前佢又炸過啦，二嚟啊擺喺度賣嗰陣時啊，可能驚佢整污糟咗啊，所以飛水。一嚟可以整走佢啲油啊，二嚟咧就令佢乾淨啲。好，咁好快啊！即係1分鐘都唔使咁樣啊，滾一滾佢，撳下佢，咁啊見佢開始有軟身咗少少，其實已經 OK 噶啦。好，咁啊 OK 咯喎，咁我哋咧就撈起佢擺埋一邊先啦。好，今次咧我咧枝竹都落埋，咁所以咧我哋買咗啲炸枝竹翻嚟啊，咁你都係啦。咁啊，成條抌落去烚淋佢先。有啲人又話喂，我剪開佢細細嚿先得唔得啊？好易碎晒㗎啊！所以通常就整腍咗佢先至剪咯。咁啊，同豆卜都係處理嘅方法都差唔多㗎啦嚇。放咗落去又係啦，撳下佢，撳下落去啊！跟住反下佢，咁呢個咧就冇豆卜咁快嘅，即係可能需要啲少少時間浸一浸佢咯，浸到佢覺得腍咗啦，咁就 OK 噶咯
同埋又唔使係咁搏命開火嘅。啊，你見啲水再次滾翻起咧，其實你已經可以熄火咗去浸㗎啦，浸到軟身為止。啊，可能都要幾分鐘㗎。好，咁我叫佢滾翻起啦，咁我哋就熄咗火佢先，有去浸多3-2分鐘咁樣啦，大約啊，佢淋咗就得噶啦。好，咁啊唔使理佢住啦，有去浸下。咁你可以撳住佢咁樣浸仲好，啊得閒就翻動佢咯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嗱都係浸咗佢3幾分鐘啦，3-2分鐘到嘅啫。啊，見有啲軟身咗，咁 OK 噶咯喎。咁我哋咧就呢個時候咧撈起佢。咁最好啊過一過冷河啦，因為佢真係呢啲枝竹都好多油嘅。啊，咁我哋撈起佢，放落個兜度去過一過冷河。過完冷河咧，我哋剪翻佢一段段就 OK 噶啦。嗱，咁啊見到個兜水啦，頭先飛咗豆卜，再飛埋呢個枝竹，見到都油淋淋噶啦。啊，所以一定要飛水。好，咁啊材料就準備好晒啦。嗱，見到我哋切咗嘅冬瓜啦，洗乾淨佢啦。咁呢個頭先講過啦，啲燒肉，仲有少少雞喺度，啊食剩嗰啲，咁啊炆咗佢啦。咁啊枝竹，咁啊飛咗水浸淋咗啦，啊剪到佢咁長度就得噶啦，啊即係差唔多成隻手指咁上下啦，啊枝竹，咁啊豆卜啊飛咗水啦。咁啊蒜蓉、葱段。咁啊，材料就咁多啦。好，咁我哋炆嘢一定要有少少柱侯醬啊，俾少少柱侯醬落去。仲有咧調味嗰度咧，我哋都係啦。咁啊，俾翻少少雞粉、糖、鹽。仲有咧炆嘢落少少蠔油，好味啲嘅蠔油。咁啊要搭埋老抽啊，但係咧遲少少先落啊，我哋炆落咗先加老抽都未遲嘅。咁最緊要就要用翻少少生粉嚟埋芡，係咪啊？咁啊生粉要分開裝啊，唔使裝埋一齊噶，分開臨尾先用嘅。好，調味大致上係咁多嘢啦。好，我哋又係俾少少油，咁啊將啲油咧整到個鑊周圍都有啲啦。嗱，跟住咧最好咧，我哋嗰啲隔咗夜嗰啲燒味啦嚇，燒肉啊，我有埋雞喺度，咁啊放落去爆一爆佢，辣一辣佢都係香口啲先。當然啦，你冇雞啊，你就咁真係冬瓜豆卜火腩咁樣咯。辣到有少少焦焦地咁都唔驚嘅，咁先香口㗎。好，辣到咁上下咧，就落埋個蒜蓉啊，蒜蓉，因為蒜蓉都要爆香㗎。好，聞到啲蒜蓉有少少香味咯，爆到咁啊！冬瓜都落去兜幾下啦。
好，落完冬瓜兜咗幾下之後咧，就要落埋嗰個柱侯醬啦。因為啲柱侯醬咧都要兜幾兜先香嘅。好，跟住咧要加少少水，唔需要太多，咁啊沖埋少少頭先啲柱侯醬去黐住個兜仔。唔使咁多水啊，少少夠啦。因為冬瓜咧炆佢都會出水嘅，啊！但係咧你啊一滴水都唔落嘅話咧，佢就冇咁快煮到啲汁出嚟啦嚇。咁啊，所以要加少少水落去。嗱，咁啊將啲調味都沖埋落去啦，啊加水。沖埋啲調味落去，嗱老抽咧呢個時候可以加搭少少就得噶啦，攞少少金黃色嘅啫，唔好話黑蚊蚊啊，唔好太多。嗱，見到啲水分啦，有少少金黃色啦。嗱，咁如果你真係想嗰啲枝竹豆卜入味啲腍啲，咁呢個時候都可以加埋落去啦。枝竹豆卜曾經飛過水㗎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冚蓋，滾起咗，收翻個中火，由佢燜。好，咁我哋咧就燜咗幾分鐘嘅時候咧，就打開個蓋，翻動下佢啦。嗱，見到啲水分咧，燜下燜下咧，好似比頭先仲多咗少少咁樣喎，唔緊要嘅，撈勻佢，繼續燜。咁你見到啲冬瓜未夠腍啊，而家撳下佢就知噶啦，其實。我哋要燜到啲冬瓜腍晒先好食㗎。翻動下佢，又冚蓋，又繼續燜燜腍啲冬瓜為止。好啦，咁啊，大約都燜咗差唔多有成10分鐘咯喎。見到啲汁咧，其實佢仲有少少嘅啫。一路都有少少汁嘅。咁啲冬瓜咧都 OK 腍㗎啦。咁如果你想再腍少少咧，我哋咧就會咧喺呢個時候未埋芡之前想啲冬瓜再腍啲，啲豆卜再入味啲嘅話咧，我哋咧等佢咧熄咗火由佢喺度漚下先漚到咁上下，我哋先至開翻火埋芡。嗱，咁我哋咧焗咗一陣咧，你見到啲冬瓜咧已經透明嘅話咧，咁已經夠晒腍噶啦，叫透噶。好，咁呢個時候我哋開翻個火，準備埋芡啦。咁生粉開水1比1。咁你見到咧，因為咧佢燜好咗啦，而家淋晒入晒味，佢都仲有少少水分嘅，一定噶啦。咁水汪汪咁樣唔靚啊嘛。咁我哋咧呢個時候就落個生粉水掹翻住佢啦，一定要攪勻晒啲生粉啊，一路加落去，一路兜勻佢咁咧一路加，你又好快咧就會見到咧。嗰啲汁咧已經唔見晒啦，因為咧就黐住晒落啲餸嗰度啊。好，同埋咧最後咧嗰幾條葱咧呢個時候都落埋啦，因為葱咧就好快熟嘅，所以唔使咁早落㗎，唔係煮到淋晒唔靚㗎啦。好，兜勻晒，滾翻起啊！一定要落咗生粉。咁你見到咧係咪啲汁咧已經唔係頭先咁水汪汪啦，已經掹住晒喺啲冬瓜火腩嗰度啦。好，滾翻起，咁我哋可以上碟噶啦。好，咁可以上碟咯喎。嗱，咁我見到啦，用咗生粉掹翻實去，佢又唔會水汪汪嘅。
咁同埋咧，呢度咧我都冇畢晒啊。咁啊，因為都幾多下，咁我話畢一半出嚟啫，見到啊。冬瓜炆火腩啊，咁啊完成，多謝大家收睇。